你一定要試過個產品，你知係乜嘢嚟先，入邊嘅成分同埋係 work 唔 work 喺我自己身上先，即係你過唔過到自己嘅？你自己都覺得我用咗冇感覺，或者我俾咗家燕姐用佢好有感覺咧，我又話點解喺佢身上有感覺，喺我身上冇感覺咧？即係一定要去化解呢件事，去明白呢件事先咯。所以真實個案，我諗而家你見香港啲人用嘢，或者全世界啲人用嘢，都好講求用家心得啊。咁我覺得成個trend 都係咁，加上我自己本人都係用家嚟，其實我都唔係乜嘢，我都係用家嚟啫嘛。所以我覺得要俾好多實據人哋睇下咯。所以我用過，我試過之後覺得好強勁，所以我就 carry 好多好特別、好得意嘅嘢翻嚟香港啦，會係。真係好叻女，其實真嘅。尤其是我哋藝人咧，個口碑係好緊要嚇。我哋都自己都試過好多產品。咁點解有陣時話做代言人，我哋未必個個都接就係我哋覺得自己用得着，真係對自己有益啦，我哋先介紹俾我哋嘅觀眾。冇錯，呢個係對大家個交代咁啊嚇。